我哋今日嚟到西塔老太太另外一個分店，食乜嘢呢？燒肉，燒肉，自己燒定人哋燒啊？人哋燒。人哋燒嘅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咩食啦一陣。已經整好咗個炭爐啦，係真係用炭燒嘅。好大碟泡菜。我哋今日係食全牛餐，浪漫七夕雙人全牛餐，而家第一道菜。一路燒完呢，就係擺上邊俾我哋食噶啦，好方便。呢個係牛肉飯，牛肉拌飯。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道菜，好得意嘅，全部都係牛啊！食完牛又係食牛，開唔開心啊？呢個應該係牛嚟。謝謝。呢個就係鮮鮑菇啦，就係呢間啦，西塔老太太。我哋食完啦。我哋呢度隔離。哇，好舒適嘅一個電影房啊！我哋而家嚟做咩啊？按腳。按腳有電視睇，好正啊！好大間房啦〜